跟住嚟咧，梁榮俊老師要你派人出嚟咯。我要先聲奪人。Vivian，加油！咁如果今次 Alex 話要挑戰我嘅，咁嚟咯，我哋要努力㗎，我唔會放棄㗎，我唔會怯㗎。Alex 峰老師派咗黃啟飛唱先嘅，咁跟住我派中意一個啦，就 Vivian。呢一次唱嘅呢一首歌叫做係流氓大亨入邊嘅片尾曲啦，叫做《婚紗背後》。點解會揀呢隻歌？係咪我？係兩首老師揀嘅。老師我揀嘅，都好多年㗎啦隻歌。祝福這段婚姻。開頭邊個咧就係靜啲嘅，即係攞翻去翻以前嗰個原裝版本嘅。咁後邊啦，我要突出佢嘅今次唔同嘅另外一面，就係蘇寧蘇音樂。少少 sex 有冇少少 sexy 咯 ？sexy 為主。咁今日衫有冇啲 sexy？盡量啦。我好開心 Alvin 老師可以俾我發揮嗰啲古靈精怪啦，入邊嘅所有嘅情感啦，同埋嘅故事係好符合嘅。冇呢啲經歷咯，但係我會用另外一種方式去理解入邊嘅歌詞同埋嘉玲姐當時拍呢一套戲入邊嘅角色嗰種感受，可能我呢一個年齡唱呢，真係未必可以唱到好有嗰種年代感，但係我會用我自己嘅理解範圍唱好。後面嗰一 part 其實我係好有信心。如果呢一次嘅分數再唔攞翻上嚟，可能就會同大家講拜拜嘅，所以我一定會加油。仍然說笑，儘管這是苦事，望着嘉賓給他慶賀呼叫，奏着仍是昨天的曲調，也許今天彈得更妙，仍然祝福這段婚姻，望着婚紗背後的臉，你是誰共你未見一面，卻已經令我心酸，未想多講半句，唯恐怕會落淚，願意進不可追，你又誰可領會？讓孤單加空虛，讓當初都過去，縱有痴心，仍然難定散聚。婚紗中背影雙雙遠去，走進蜜月甜夢裏，
着婚紗，婚紗背後的臉，你是誰共你未見一面，卻已經令我心醉。你想多講半句，為恐怕會落淚。痴心仍然難的散盡，婚紗中背影雙雙遠去，走進蜜月甜夢裏。我但願前只跟他遠去。心中安靜如水，我但願前只跟他遠去，走進蜜月甜夢裏。我但願前只跟他遠去。你哋兩個對手嚟㗎嘛？咁啱啱已經有各自嘅隊員出去 PK 咗一輪啦。係邊個好啲？你覺得？咁啊，梗係黃琪飛好啲啦，有愛啊嘛，最緊有愛喺度。即係 Vivian 啲愛唔係好夠。Vivian 係另外一種狂野啲嘅我。係嘛？阿泳兒咧？梗係 Vivian 啦。你問呢個？上一集好可惜，因為咧個人冠軍即係周冠軍出咗喺你哋 team 嘅，咁但係你哋總分咧好遺憾係排喺第3。咁所以其實對你嚟講，自己嘅 partner 係冠軍，但係總成績得第3，會唔會好大壓力企上今日呢個舞台？其實咧，好開心嘅，因為咧都係我哋嘅 team 入邊攞到咁高嘅分啦。相對嚟講，其實我都俾自己好多壓力同埋好緊張，其實，但係會自己同自己講，每一次上台都要珍惜，同埋要攞最好嘅出嚟俾大家睇，咁就冇遺憾。上幾次啦，阿 Vivian 咧，佢唱得都幾搖滾嘅，幾 rock 聲嘅。咁今次咧，我覺得突出翻佢把聲咧，我感覺咧有少少蘇嘅感覺，即係蘇寧音樂啊。咁佢今日做得好好，表現得好好啊。因為其實我仲打緊，即係我仲係打冷震嘅。蘇寧就咁樣啦，即係打入心嗰樣嘢嘅。佢今日咧做到好做到呢樣嘢。流氓大亨，我記得嗰兩位角色咧就係正邪惡鬥嘅。咁同 James Bond 嘅情節係差唔多嘅，咁所以你今次咧就將呢件事咧呢啲元素就擺落呢度嘅編歌嗰度，所以好明顯你聽到弦樂啊，又 trumpet 啊，即係一齊去幫呢個氣勢。今日佢唱蘇寧，我感覺係完全好有突破性。呢一首歌揀嘅時候咧，其實我都嚇親嘅，因為咧所有嘅歌手都係揀咗電影嘅主題曲啦。咁老師就揀咗一首我未出世嘅歌啦，係啊。跟住我講，果然啊，老師係同我係有啲爭少少，啲年齡拉佢係有幾遠下咁咯，咁樣。跟住就專登去煲咗呢套《流氓大亨》係。哦，即係準備嘅時間，你呢幾日就專門煲咗呢部劇。煲咗呢套劇，跟住因為我想了解入邊嗰個佢哋嘅心情係點去唱呢首歌，同埋我覺得《流氓大亨》裡面嘅劉嘉玲咧係比較適合呢一首歌嘅 feel 嘅，係佢嗰種感覺。即係你將自己演唱嘅時候係代入咗劉嘉玲嗰個角色當中。啲係，因為係啦，盡量去感受嗰種係咯。曉音係正嘅，好似阿梁老師話齋，係其實係
我哋叫蘇火啊，即係佢蘇靈味係真係重嘅。不過都我真係唔忍心講佢壞話，但係我邊個壞話？最邊個人定我啊？最基本嘅嘢定 key 都已經有啲問題，因為咧個 key 定得太低啦，所以咧大家聽到佢講嘢，即係佢唱歌一啲字咧，全部都係咁，即係聽唔到唱嗰啲字，係因為個 key 定得低得滯。呢你個人意見啫，睇翻。問觀眾，問其他觀戰團。個 key 係我覺得係都係有問題嘅。OK，因為你問我肯定有問題。咁我明白㗎啦，係下次有關梁老師嘅嘢都唔使問，因為大家知道你係對佢好有問題嘅。佢哋不嬲個 key 有問題啊，佢唔啱 key 㗎嘛。今日唔知點解出場兩個咧，哇！啲女人味嘭聲咁湧埋嚟咯，係咪？即係一懷舊影視金曲咧，就翻返去嗰個即係嗰個氛圍入邊嚇。我聽呢首歌嘅感覺咧就好極端啊嚇！兩個，第一個極端嘅感覺咧就係我覺得開咗眼界嘅，因為原來《婚紗背後》呢首歌係可以咁唱嘅，即係可以咁編嘅，係可以唱到呢種咁嘅風格嘅，即係呢個係我之前唔敢想像嘅。咁但係另外一個極端嘅感覺就係我自己個人，嗱呢個純粹係個人觀感，即係我覺得《婚紗背後》唔係咁，可能我係即係心入邊有太多嘅呢個情緒記憶啦，所以當呢個版本嘅婚紗背後出嚟咧，我自己嘅觀感咧，我係唔係太中意。小姐咧，係呢首歌我都識背㗎啦，因為睇親徐小鳳演唱會佢一定會唱嘅。咁我頭先睇嘅時候咧，就當然我唔習慣咧，我聽慣徐小鳳版本啦。咁但係咧，你俾到個新鮮感，咁我諗呢樣嘢要多謝阿梁榮駿先啦嚇。咁佢真係我又諗唔到首歌可以咁嘅喎咁。咁另外咧就係阿曉音嗰個嘅台型真係好好，即係佢嗰套衫咧，哇好難着嘅呢套衫，我喺度睇，哇即係佢演繹得非常嘅好。即係大家有個人自己意見，我覺得咧，因為佢跟咗我好有一段時間啦 ，Vivian。咁我覺得咧，佢嘅工作態度、精神，無論佢唱歌同我討論任何嘢，大家要俾好多分俾佢，要加分俾佢嘅。講 key 唔講 key， 講衣着講咩嘢，呢都係只不過個人嘅嘢。最緊要今日個表現，佢做得好嘅，個淡定有颱風嘅，交到嘅件事嘅咧，我覺得呢個係值得要讚嘅。所以咪話佢本來冇問題咯。梁老師挺身而出護花，thank you。Thank you，老師，thank you。